舉高少少，唔係咁樣舉高少少。慢慢呢邊。係啦。俾張券佢攞啲嘢啊。然之後收。如果佢游咧，你就唔好收喎。你係咁游咁，你又唔好收喎。係啦，佢唔游你咪收咯。唔使咁緊張，唔使咁緊張。睇住個波波啦，哇！啦，你睇住個波波噶啦，又收得擺嗰度揸呢度，同埋小朋友飲嘅啊，可以攤下攞嘢飲嘅。揸呢度，係啦。小妹妹係咪好刺激啊？依家？坐到啊！唔係嗱，如果咁樣，你放隻手仔，放隻手仔，我你係啦。揾個旮旯底夾住佢，係。嗰度係影肺炎可能。哇！夠唔夠力啊？係啦。慢慢。哎呀！睇嗰個皮膚唔怪之啦，係黃立倉啊！影啊！係啊，等佢攞上嚟先。差唔多咯喎，唔好收啦，係。俾佢玩下先。好啦，定住先。佢游緊嗰陣時唔好收啊嘛，你咪同佢鬥力咯，係咪啊？嗱，而家唔游啊，收啊，唔係咁樣，咁樣係收。嗱，小心嗰個浮波咧，就唔好收到盡喎。佢 handle 唔到啊。啊，係啦，好。係，夠。永遠都係咁樣向前 ，OK？ 係啦，如果唔係咪收唔到，調翻轉就放出去㗎啦。有見到有魚未？好，跟住好，定住，舉高。係啦，冇錯，就係咁樣啦。好 ，OK。第一條不容有失啊！等陣，你要咩？等陣，邊個都唔好搞住，我攞個煲卡先。一次都係黃立倉嘅，一次都係啊！影張相先啊！我見我妹妹定姐姐定啊？哇！犀利喎！乜嘢？我記得都係黃立倉喎。係，可以。唔使驚。好。你有啲咩話？唔使驚住，嗱，揸住啊！揸住擰過嚟呢邊啦。揸住，擰過嚟俾阿叔叔影張相先。係，我而家拍緊片啊。揸住啊！啊，有咩感受？開唔開心啊？刺唔刺激？你係咪第一次釣魚啊？哎呀！哇，舉高啲。